各位修女老師同學早晨，我係5A 班黃心穎，我係5A 班譚嘉韻，歡迎大家收睇校園電視台。請各位同學起立，我哋而家一齊祈禱。聽日開始就是我們的考期考試，祈求聖神賜給我們所需要的恩寵，認真地將老師所教導的知識好好溫習，以報答老師這一年的教導。讓我們一起為老師祈禱。多謝老師的精心教導，請同學打開祈禱手冊第11頁，為老師祈禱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，阿們。主，我們為老師向你祈禱，他們常懷着信心，充滿希望，熱誠地教導我們。我們自知有時會成為他們灰心失望的原因，我們為此而抱歉難過。主，我們深信我們的努力、勤奮和成就將會給老師帶來極大的喜悅。我們為此懇求你，激勵我們自動自覺，努力不懈地學習。阿們。瑪利亞，我們的助佑，請為我們祈禱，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。阿們。各位同學請坐，我哋今日有一段影片，請同學細心欣賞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科技最前線。我係5A 班嘅吳詠琳，我係5A 班嘅林詠彤。詠琳，你知唔知啊？其實我哋每個人嘅臉就好似一串神秘嘅密碼。吓？密碼？你唔好呃我啦，我哋個樣點會係密碼啊？你睇下，我部手機就係用咗人面識別技術，只要望一望就可以解鎖噶啦。冇錯啦，人臉識別技術就係透過電腦去分析我哋臉上嘅特徵，例如眼睛嘅距離、鼻嘅形狀同埋嘴嘅弧度等等。每個人嘅臉上都有唔同嘅特徵組合，就好似一串獨一無二嘅密碼咁。係呀，真係好神奇噶。咁你又知唔知道電腦係點識別我哋嘅面呢？其實人臉識別嘅原理好有趣。首先，電腦會用相機捕捉人臉嘅影像，然後透過特殊嘅演算法去尋找臉上嘅關鍵點，例如眼角、鼻尖、嘴角等等。將呢啲關鍵點嘅位置同距離記低，再轉化成數字密碼。下次要識別嗰陣，就會將新嘅人面影像都轉化成密碼，同之前儲存嘅密碼進行對比。如果匹配到，就代表認出呢個人啦。如何用你的臉給手機上一把安全的鎖？我們以目前最先進的人臉識別技術蘋果的 Face ID 為例，相較於早期的2D 識別技術， Face ID 引入了深度信息採集和弱光拍攝。這是蘋果手機的劉海，裡面除了藏着常規的前置攝像頭、麥克風、揚聲器以及距離傳感器和環境光傳感器外，還有用於 Face ID 功能的點陣投影器、泛光感應元件、紅外攝像頭。當你點擊電源鍵後，距離傳感器會探測前方是否有人體靠近，若是有人體靠近，則會啟動泛光感應元件，發射非結構紅外光到面部，然後紅外攝像頭會採集你的面部信息，經過處理器確認為人臉後，會立刻啟動點陣投影器。點陣投影器會產生大概3萬個不可見光束照射到你的面部，這些點的信息會被紅外相機接收到。由於紅外相機與點陣投射器有一定的距離，人臉本身也是有凹凸的，所以就產生了類似於光山投影的現象。再通過3點測量原理為面部進行3維重建，這部分信息會與紅外鏡頭拍攝到的面部信息進行確認，勾勒出特徵點，與已記錄的面部信息進行比對。當比對成功時，則會解鎖手機。除咗手機解鎖，人臉識別已經融入我哋生活好多方面，例如喺商場有人臉識別嘅試化妝鏡，啲人唔使試塗化妝品，望一望鏡就可以見到自己化妝後嘅樣。而搭地鐵以後可能都可以掃面過閘口，唔使再拎八達通。
甚至係警察破案都可以靠人面識別技術去追蹤嫌疑人，好犀利㗎。不過人臉識別有時候都唔係100%準㗎，好似我哋如果戴咗口罩、太陽眼鏡或者化咗濃妝，電腦可能就唔識我哋㗎啦。而且如果有2個孖生兄弟姊妹，佢哋個樣好似，都有可能令到識別出錯。但係其實只要妥善使用圖保護，人面識別都係好安全㗎。好多公司同機構都會用加密技術去保護人面數據，唔俾其他人輕易盜取。但係我哋自己都要小心，唔好隨便喺一啲唔可靠嘅地方用人臉識別功能，保護好自己嘅個人資料。哇，講咗咁多，原來人臉識別技術咁有趣㗎，真係好神奇啊！係啊，希望以後有更多新奇嘅技術，可以令我哋嘅生活變得更加方便同有趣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多謝各位觀賞，主佑大家。